佢已經 build in 咗5個 packing cube， 即係你已經等於帶埋呢兜嘢咧喺個袋入邊，隨時咧你撳翻扁呢隻 packing cube 咧就變咗個 all in 模式啊！點解28呢細啲反而會貴少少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Outdoor Living同 Mark Living店長，我叫飛機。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我手頭上面呢兩個彈出彈入背囊。大家好多時去旅行咧已經推住個大篋，再拖住阿女咧，其實都冇手再推多個 hand carry 篋。咁所以我好多時咧都中意孭多個背囊。咁今次介紹咧呢個彈出彈入背囊咧，佢最大嘅賣點係咩咧？就係佢已經咧 build in 咗4個同埋5個 packing cube 喺面頭嘅。你中意 pack 晒啲 packing cube，pack 爆個背囊又得，或者撳扁啲 packing cube， 一個大袋裝晒啲蛙鞋啊，啲好大嚿嘅嘢擺晒落去咧，亦都可以嘅。仲係隨時轉換添，仲可以咧局部轉換啊。譬如下低呢兩個用 packing cube 嘅，上邊留翻啲位擺嚿大嚿嘢，亦都可以啊，非常之彈性嘅。所以點解我叫佢彈出彈入就係咁解啦。佢係嚟自一個美國嘅 Matador 品牌啊。Matador 咧呢間嘢咧啲設計係唔服佢唔得嘅。據我理解咧，佢嘅 founder 咧都係高普嘅創辦人之一嚟，所以咧設計一定係有啲料到嘅。今次呢個彈出彈入背囊咧有兩個唔同 size， 一個45 lit， 一個咧28 lit。但係咧好奇怪，28 lit 價錢係貴少少嘅。一反轉俾大家睇咧就明㗎啦。呢個45 lit 咧啲料咧係薄少少嘅，雖然佢條帶好闊，孭起上嚟都舒服，但係咧你見呢個28 lit 咧係會更加厚嘅，背脊咧亦都挺身啲嘅。咁點解會咁設計咧？好合理嘅，因為45 lit 呢個背囊咧 suppose 你應該係孭去機場酒店，劈喺酒店就完㗎啦。你唔會孭個45 lit 袋咁大個孭出街㗎嘛。咁但係呢個28 lit 咧，你就可以咧一個叫 all day travel 啦，孭出去行街啊，孭大半日啊 ，even 咧行少少輕便嘅山咧，亦都可以嘅。咁所以佢個背板啊，同埋呢啲帶啊、啲 structure 呢啲位咧做得厚料啲。點解28 lit 細啲反而會貴少少咧？就係咁解啦。而家我哋嚟示範下咧，用呢個45 lit 袋咧去 pack 一個我3日2夜啦。你當先講下出邊呢啲拉鏈先。45 lit 咧呢個總共有5格嘅，每一格咧佢都有講明啦。最頂呢格咧6 lit 嘅，跟住下邊咧9 lit 嘅，15 lit、9 lit， 最低呢個咧就6 lit。佢已經 build in 咗5個 packing cube， 即係你已經等於帶埋呢兜嘢咧喺個袋入邊。咁但係佢連埋晒所有嘅重量咧1.1 lit 嘅。咁如果你計一個背囊再加5個 packing cube 咧，1.1 lit 就算好輕㗎啦已經。咁而家用咗呢個 packing cube 模式咧，一格一格擺晒啲嘢落去啦。嗱，有羽絨啦、衫啦、褲啦、底底啊、襪啊、啲臨審嘢啊、耳機啊、尿袋咁樣。最頂咧有一格細嘅，擺銀包啊、passport 嗰啲嘅。如果我咁樣攞起個袋咧，佢已經 occupy 咗個袋嘅大部分㗎啦。入邊咧你可以再擺啲好長嘅嘢，或者你 even 唔擺就咁當佢5個袋咧，已經搞掂㗎啦。佢隨時咧你撳翻扁呢隻 packing cube 咧，就變咗個 all in 模式啊！走嗰時抌鬼晒落去，孭落上飛機就算㗎啦，抌埋落去，冚埋就得。咁啊，講下個袋有少少 details 啦。呢度好多呢啲咁嘅 loop 嘅防盜位嚟嘅，咁樣穿咗佢，隨手攞條拉鏈咧就開唔到啦，要你穿翻條拉鏈過嚟咧，先至可以開得到嘅。側邊咧呢度有一個內置水樽位啦，另外呢邊咧大 laptop 位15寸都入得到啦，方便咧你過安檢咧隨時一手就可以攞到部 laptop 出嚟咯。側邊有大手抽啦，頂頭有大手抽啦，底下咧亦都有一個大手抽啦。咁佢條肩帶咧咁薄會冇辛苦咧？嗱，薄唔緊要，最緊要夠闊，因為將力度平均分佈啊嘛。咁有胸帶扣埋嚟，亦都有條腰帶，掂咗條腰帶切得唔得㗎？記住呢個袋唔係俾你孭成日去行山嗰啲嘅，係去機場，跟住機場去酒店就係咁多啦。咁所以咧啲嘢 minimal 啲，反而你冇孭得咁重，個設計咧嚟得仲啱數。佢仲可以咧變另一個斜孭模式嘅，呢條肩帶係可以拆開嘅，攝落去呢個窿度，靚仔晒之後咧反轉佢，呢度咧有2個圈圈嘅，佢會跟埋一條斜孭帶俾你，拋落去啦，呢邊又係啦，拋埋落去，咁咧就可以變一個斜孭嘅 duffel 袋啦。重量咧係1.1 kg， 呢個咧重量咧就係1 kg。咁呢個28 lit 啦，都係用 420D 嘅尼龍啦，當然亦都可以 can carry 到上飛機啦。咁前邊咧呢啲 packing cube 咧總共有4格嘅，咁佢分別咧就係4 lit 啦、8 lit 啦、8 lit 啦，同埋咧10 lit 嘅唔同 size 嘅。咁個玩法一樣啦，打開佢，你又可以當一格過。如果你想 packing cube 嘅時候咧，你又可以喺前面擺嘢落去咯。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個背板啦，同埋咧個肩帶咧係比較厚身啲嘅，咁適宜咧長時間啲去孭住，你可能孭住半日，孭住出街咧，咁亦都可以嘅。防盜呢個 loop 啦，可以穿個拉鏈頭過去啦，頂頭亦都係有一個 pouch 啦，2個 pouch 啦，都係有個 laptop 位嘅。咁呢個我諗13寸啦、15寸可能問
穩穩地啦。頂底有大手抽啦，側邊有大手抽啦。咁另外有啲 compression strap， 有時個袋唔係咁 full 嘅時候咧，可以輕輕鎖佢，咁個袋咧就唔會咁 bulky 啦。有胸帶啦，都有一條可以拆嘅腰帶嘅。咁28呢個咧背板仲有個乾坤嘅，呢度咧有個魔術貼位咧，你可以揭開，咁佢仲有一個 hidden pocket 咧，可以擺啲秘密嘢啦，係咪？擺 passport 啊嗰啲啦。佢呢度咧都係一個 luggage pass through 嚟嘅，穿喺個篋上邊咧亦都可以。咁呢個淨係28呢先可以做得到嘅。希望大家用咗呢個彈出彈入背囊咧，下次去旅行咧，中意逐個 pack and keep pack 又得，一炮過 all in 模式又得，咁咧去旅行咧輕鬆方便又彈性啦。希望大家中意飛機點樣呢個推介啦。喂，咪住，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入邊有晒最新優惠同埋最新推介。多謝晒大家，拜拜。